好，嚟到第11課嘅問題2啦，咁題目都比較長嘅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咧，我哋先去做 Part A 嘅部分先。咁我哋咧而家首先睇一睇個題目先，就係每個顧客咧，佢會喺個盒裏邊咧抽3個波出嚟嘅。咁每次抽完個波咧，佢都會放翻個盒裏邊啦。咁而個盒裏邊咧，其實佢而家就印有5個波，就分別係1、2、3、4、5。咁然後 Part A 我哋要揾嘅咧就係所有波都係印有奇數嘅概率。咁奇數即係咩咧？即係單數啦。咁所以5個波裏面其實有3個波咧都係奇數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會設咗一個事件 W 啦。W 咧就係講緊佢會印有奇數嘅波嘅數目嚟嘅，咁所以 W 咧其實佢係會依循咗一個2項嘅概率嚟嘅，咁佢嘅次數就係有3次啦，因為佢抽3個波，咁然後成功嘅概率即係佢抽到奇數嘅概率，咁就係3/5啦。咁而家我哋要抽到嘅係所有波咧都係奇數，即係講緊我哋抽到奇數嘅波嘅數量咧就會等於3，咁所以 W 等於3，然後我哋揾翻呢個概率啦，咁所以就會係3/5嘅3次方，咁有3個都係奇數嘅，咁所以簡單嘅運算做咗就係27/125，咁呢度會有1分，就係我哋有個正確嘅答案分嘅。跟住去到 B part 啦，B part 咧，其實我哋要做嘅咧就係揾翻最少有2個波係印有奇數嘅，咁所以即係代表我哋要揾到嘅係 W 大過等於2嘅概率啦。咁所以下面我哋做翻嘅就係、首先3/5就係奇數嘅數量啦，咁所以係3/5嘅2次方，然後乘翻2/5就係乘翻有一個唔係奇數嘅波。然後再乘翻3C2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緊當 W 等於2嘅時候佢嘅概率嚟嘅，咁然後下面就加翻 W 等於3嘅概率，咁所以總共咧應該有2個情況，就係 W 係等於2同埋 W 等於3，得呢2個情況嘅啫。咁呢度會有1分，就係我哋有一個正確嘅數式，咁然後下面做翻個簡單嘅運算，咁就會有埋第2分，就係正確嘅答案分啦。跟住去到 C part 啦，C part 咧就比較複雜少少嘅，咁佢個題目比較長，我哋先嚟慢慢睇先。咁而家咧就係講緊顧客咧會按動個按鈕3次啦，咁然後佢會出現一啲圓點嘅，而呢啲圓點嘅數目咧，佢會依循咗一個帕松分布，而佢嘅平均值係1.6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首先咧，因為佢係講緊一個帕松分布啦，所以我哋會設咗一個新嘅事件先嘅。咁我哋會設咗 X 就係個事件，就係講緊佢按動咗個按鈕3次之後，佢會顯示圓點嘅總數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喺綠色框住嘅時候，我哋講緊嘅平均值1.6。係講緊佢每一次按動按鈕，咁所以當佢按動咗3次嘅時候咧，佢嘅帕松分布嘅平均值咧就會如此類推咁乘3，咁所以我哋呢一個事件 X 係講緊佢按動3次嘅時候嘅圓點總數，所以佢嘅平均值就會變咗做4.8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題目要求咧係揾緊一個獲得100蚊現金券嘅概率。咁所以跟翻上面嘅圖表咧，我哋知道我哋要揾嘅就係當 X 係大過0同埋細過等於2啦。咁所以得2個情況啫，就係 X 等於1啦，同埋 X 等於2有2個 case。咁所以我哋就套翻落去帕松分布嘅公式裏邊，咁呢度會有1分啦，就分別係 X 等於1同 X 等於22個 case 嘅公式嚟嘅。然後做翻個簡單嘅運算，然後我哋最後就會有一個正確嘅答案分，準確至4位小數嘅。跟住去到 C2嘅部分啦，C2嘅部分咧，佢係講緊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已知咗佢係獲得咗100蚊嘅現金券啦，咁所以即係上面我哋啱啱所講嘅 X 係等於1同埋 X 等於2，咁所以我哋去諗之後嘅 case 有啲咩可能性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知道我哋已經有一個要求，就係 X 即係原點嘅總數係1同原點嘅總數係2，即係得呢2個 case 係可以成立嘅啫。然後佢今次多咗一個新嘅要求啦，最少一次係出現一個圓點。咁喺呢2個要求嘅同時情況下，我哋只會有下邊嘅呢2個 case，因為至少有一次會出現一個完整嘅圓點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會揾到嘅就係當圓點總數等於1，其實所有嘅 case 裏邊都會變咗有一個1同埋2個0。呢個就係圓點總數1嘅情況，咁然後去到第2個情況就係圓點總數係2嘅情況，而其中一個必須要係1，
咁所以其實就係兩個一同一個零嘅情況啦。咁就係下面有個感樂，我哋書裏邊係俾咗大家有個提示，就係話當我哋去諗一啲唔同嘅概率，佢有啲咩 case 嘅時候，大家可以嘗試去用啲圖表啊，或者用自己嘅方法去畫出嚟，去諗下有啲咩 case 係可能發生嘅先。咁然之後啦，我哋今次咧講緊嘅係一次出現一個原點，所以我哋個事件咧會設為 Y， 就係講緊一次之後會顯示嘅原點數目。咁即係講緊佢嘅平均值只係一次，即係 1.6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列出我哋嘅情況嘅時候咧，其實所有嘅原點數目都只會係1或者0嘅啫，每一次。咁所以我哋先去揾咗 Y 等於0同埋 Y 等於1。佢嘅概率係等於啲咩先？咁所以呢度會有簡單嘅運算啦，就係做咗當 Y 等於0同埋當 Y 等於1，佢嘅概率分別係幾多嘅？咁然之後啦，我哋而家去揾翻我哋要做嘅概率咯，就係先揾咗分子嘅部分，因為當我哋見到題目有已知嘅時候咧，佢一定係一個條件概率嚟嘅。咁條件概率咧就會分為分子嘅部分同埋分母嘅部分啦。咁所以分子嘅部分咧，我哋可以先去嘗試揾咗先。所以分子嘅部分嘅概率就會係佢要獲得100蚊嘅現金券啦，再加上佢3次嘅按鈕裏邊最少1次出現咗一個原點。咁所以就分別有2個情況啦。紫色框框就係我哋啱啱數咗嘅情況，藍色框框就係總數2嘅時候個情況嚟嘅。咁所以呢度分別列示咗2個情況嘅可能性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會有1分啦，就係我哋有個正確嘅數式，然後下面做翻個簡單嘅運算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條件概率上面分子嘅部分啦。咁然後下邊我哋要揾翻我哋今次題目要求嘅概率咯，就係我哋用翻條件概率。就係2個情況，紅色同綠色嘅2個情況同時發生啦，然後除翻已知嗰個嘅概率，咁即係已知佢獲得100蚊現金券嘅概率。咁所以呢度會有2個分嘅，第一個分就係我哋用咗條件概率嘅分啦，第二個分咧就係我哋用翻 C1 嘅部分，就係去計咗佢獲得100蚊現金券嘅嗰個部分，咁就會有第2分啦。咁然後後邊一樣做翻簡單嘅運算，準確至4位小數，咁我哋呢度會有最後嘅答案分嘅。好，嚟到 C3 嘅部分啦。C3 嘅部分咧，第一樣嘢題目話咗俾我哋聽咧，佢已知顧客係獲咗一個少於100蚊嘅現金券嚟嘅。咁然後咧，佢加咗一個新嘅條件，就係如果佢冇參加過遊戲咧，佢會獲得一張20蚊嘅現金券。咁有啲咩情況之下佢會獲得少於100蚊嘅現金券咧？就係第一個情況。就係佢啱啱新加嘅，如果佢冇參加過遊戲，佢可以攞到20蚊嘅現金券啦。第二個情況咧，就係當 X 大過2嘅時候，佢會獲得50蚊，係得呢2個情況係少於100蚊嘅啫。咁然後第3樣嘢咧，就係題目話咗俾你聽，我而家要揾啲咩咧？我而家要揾嘅係佢可以參加遊戲嘅概率。咁所以見到已知，即係話我哋已經知道佢係一個條件概率嚟㗎啦。咁我哋就會嘗試去先揾咗分子嘅部分。分子嘅部分咧，就係佢參加遊戲，再加佢要獲得少於100蚊嘅現金券。咁所以分子嘅部分就係參加遊戲，然後佢攞咗50蚊嘅現金券。咁呢個就我哋條件概率分子嘅部分。咁我哋睇下咯，點樣去揾翻呢個嘅概率咧？就係首先佢要可以參加到遊戲，就係佢要獲得最少2個奇數嘅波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前面嘅 B part 裏面咧已經計咗噶啦，然後再加佢要獲得50蚊嘅現金券，所以即係 X 要大過2。咁所以我哋揾到 X 大過2嘅時候，個概率點揾咧？就係將1減翻 X 等於0，同埋減翻 X 喺0至到2之間，即係佢大過0同埋細過等於2。咁就係前面嘅部分咧，我哋已經有計咗噶啦，同埋 X 等於0嘅部分，我哋就可以用翻公式去計翻啦。咁所以呢度做翻個簡單嘅運算，咁然後我哋去到揾翻我哋需要嘅概率咯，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個條件概率。啱啱我哋揾嘅係分子嘅部分，咁所以分子嘅部分我哋可以直接 put 翻落去。分母嘅部分，分母嘅部分咧，啱啱講咗啦，係少於100蚊嘅現金券，得2個情況嘅啫。第一個情況就係佢冇參加過遊戲，直接攞咗20蚊，咁呢個就係藍色嘅部分嘅概率。
然後第二個可能性就係佢獲得咗50蚊嘅現金券，咁即係我哋啱啱上面分子嘅部分，同樣地佢要參加咗遊戲先會有可能去獲得個50蚊嘅現金券噶嘛，咁所以就係同啱啱分子嘅部分一樣啦。咁所以呢度一樣我哋會有2分嘅，就係第一個分就係我哋用到條件概率嘅分啦，第二個分就係我哋利用咗 B part 嘅答案去計咗最少2個奇數波嘅概率，咁呢度有1分嘅。然之後後面做翻一個簡單嘅運算，準確至4位小數，咁呢度會有最後嘅1分答案分。